大家好，歡迎嚟到窩廉 Magazine。今日2025年嘅12月6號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今日想同大家講呢，今次真係唔簡單啦。嗱，宏福苑火災之後呢，咁啊大家都知道刷網嘅成啦。咁一路揭呢，一路好多啲咧造假喎，一間間屋苑呢都發現好多造假嘅情況啊。而依家大家呢停工，咁啊啱啱呢有報章嘅傳啊，有大批嘅承建商呢，好大機會資金斷鏈，即將倒閉啊！而且呢個停工呢會停一段時間添。嗱，停工呢係一個問題啦。咁嗰啲承建商執笠，咁啊會點啊？會爛尾噶嘛？爛尾又引發咩呢？引發嗰啲工人恐慌啦，冇糧出啦，有汗出冇糧出。而啲屋苑爛尾又點啊？咁嗰啲嘢咁點啊？周圍擺有雜物會跌落嚟，咁點算好呢？咁啊，到底啲錢啊點搞呢？咁爛尾之後咁點搞？嗱，跟住呢，嗰啲業主立案法團啲主席又成為磨心喎。咁啊，會唔會因為咁樣呢，形成一種系統性嘅大爆發呢？咁啊，不如去片同大家講下呢幾個新聞串連翻一個分析出嚟俾大家聽啦。去片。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其實啲業主咧同埋工人咧，依家真係有得震冇得瞓啊！一來咧就係驚爛尾啦，爛尾咁啊整喺度唔整，咁但係整咧又驚喎，又驚火燭喎，大佬即係風高物燥嘅情況係嘛？冬天嘅情況乾燥啊嘛，都驚嘅。咁啊嗰啲工人啊驚冇糧出啦。嗱，啱啱咧就信報啦有一篇報道啦，佢話傳咧大批嗰啲承建商咧資金斷鏈啊。嗱，咁啊引述翻啦，嗱，政府咧勒令啊。全香港咧正進行外牆大維修，搭咗棚網嘅大廈咧，必須喺3日之內咧拆晒啲棚網啊，重新咧檢測物料，咁啊確認合格之後咧，先至可以重新補翻上去。嗱，今次嘅涉及嘅樓宇咧超過200幾棟嘅。嗱，個問題係咧，棚網本身咧就喺外牆工程嘅安全保護層嚟嘅，一拆網咧就即刻等於咧即時要停工。你冇嘢保護啊嘛，你做嘢咪跌落嚟，咁點搞咧？嗰啲嘢係嘛？咁啊，業界估計咧快極咧，起碼啊都要停1個月㗎，慢嘅停幾個月，咁啊死啦！咁啊真係停幾個月咁點咧？咁啊嗱，嗰啲工人咧冇工開，咁啊冇糧出啦。咁啊，但係承建商咁點啊？點樣運作啊？你拆棚嘅錢邊個負責咧？咁樣係嘛？好啦，嗱，你諗下一個工程停擺幾個月，承建商冇收入，但係人工、租金、管理費咧一樣要照出啦。嗱，資金鏈咧好容易即刻咧斷裂㗎啦喎。咁啊反圍標大聯盟嘅成員咧趙恩來咧就講得好直接啦。除咗咧大埔宏福苑5級火警嘅工程承建商宏業啦，已經去到結業嘅邊緣之外。只係邊緣嘅咩？應該執硬㗎啦，係嘛？仲要停28個地盤喎。嗱，全香港200幾棟大廈，唔止淨係佢28個地盤㗎，所以呢單嘢咧系統性風暴嚟㗎。仲有幾間承建商咧唔止佢啊，仲有幾間承建商咧都周轉唔嚟㗎啦。咁啊已經開始考慮咧喺農曆年前咧結業㗎啦。嗱，通常呢啲過年前後咧就嚟料㗎啦。我諗咧捱唔到啊，真係好難捱㗎。你諗下係嘛？仲要咧一陣後面嘅新聞同大家講啊，有好多嘢咧俾人揭發喎。嗱，講翻先啦。嗱，而宏業咧其實已經係出咗事㗎啦。建造業總工會理事長周思傑去透露啊，宏業手上咧原本有足足28個工程項目嘅，其中咧屯門嘅怡樂花園一個項目咧就係因為二判啊。永信咧已經知道大判咧就嚟執笠㗎啦，於是乎咧即刻幫80個工人咧追討3至4個月嘅欠薪啊，已經欠咗3至4個月啦。你諗下，依家你真係凍過水啊！但係呢個二判咧，永信都算係咁啦，即係都知道聞到陣燶味咧，嗱嗱聲都幫佢哋追啊！嗱，涉及嘅金額咧450萬元啦，即係話咧工程未完，公司好快執㗎啦，錢又未到，最慘就係嗰班咧日日落地盤揾命仔搏嘅打工仔啦，咁啊真係咧人心惶惶啊！咁啊點會只係宏業啊？唉，其實都係麻煩㗎啦。其實之前我都拍過一集咧，27個地盤冇糧出，我諗今次可能好大機會咧會破紀錄㗎啦。
另外一方面咧，屋苑咧都係成為受害者喎。而對屋苑嚟講咧，一旦承建商咧中途倒閉啊，最可怕咧唔係工程延期啊，而係咧直接爛尾啊。趙恩來佢話咧，以前咧其實都試過咧有顧問公司或者咧承建商咧做下做下突然之間執笠㗎。如果咧承建商消失咧，法團啊要重新咧登報招標都幾麻煩㗎。重新咧開呢個業主大會，又再表決，又再搞完一輪啊，又爭拗又成啦，重新傾過呢啲合約細節，成個流程咧最少都要半年至一年起跳噶。換句説話嚟講咧，一個原本諗住一年完成嘅大維修工程，其實點知一年啊，好多搞3年幾年噶，有啲搞5年噶。隨時咧變成啊，除咗頭先我講3年5年，另外再拖多2-3年都未完啦。但係咁調翻轉，咁你梗係寧願 check 清楚，寧願合規格啦。唔通唔合規格嘅網又擺上去咩？喂，大佬，下低嗰啲合規格，上面嗰啲唔合規格，一單一單咁樣揭發喎，係咪？咁其實咧呢單嘢系統性危機咧都幾麻煩㗎啦，即係啲承建商執笠，工人冇糧出，跟住嗰啲咧屋苑咧好大量嘅爛尾，哇！二手業主真係頭都痕埋啊，真係。其實咧呢單嘢咧，嗰啲好多法團嘅主席咧都變咗磨心㗎啦。好多主席咧義務主席，要承受呢個全棟樓嘅全個屋苑嘅怒火。個問題係咩咧？有好多呢啲主席咧，當然佢義務啦，即係好心去做嘅啫，係嘛？但係咧，亦都有好多古靈精怪㗎，即係黐住個位咧，死都唔肯放咧。第二啲挑戰咧，好緊張嘅揾管理處咧撳住嗰啲咧，有好多呢啲咧都係古靈精怪㗎。唔係全部嘅，唔係全部嘅。我哋講翻咧就係嗰啲最慘嗰啲就係咧責任去到最後咧，好容易全部落喺個法團主席身上㗎。趙恩來咧講得好現實啦，好多法團主席咧其實都係退休人士啊，全部都係義務幫手，冇工程背景，冇法律訓練。一旦信錯人咧，揀錯承建商咧，頓時咧隨時即刻變成千夫所指啊！俾全個屋苑嘅業主咧追住嚟鬧啊！但係當然啦，你睇下雲福苑上一屆個業主，依家去咗加拿大啦，咁樣哇，有啲人啊喺度講，哇好多嘢都係佢決定去揀又成，係嘛？有啲人話咧，當然唔係我講啦，有啲人話啦，網民話啦，回佣如果收幾個 percent 都夠佢過世咯，係咪咁容易俾佢走甩咧？咁樣當然啦，要查清楚係咪真係佢關事先得㗎。仲有講翻咧嗰個棚網啦，拆棚網係嘛？依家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啦，你拆咗啲棚網咧，拆又要錢啦，咁你裝翻上去咧，咁你重裝嗰筆錢係邊個俾咧？係咪政府俾咧？業主俾？定係已經瀕臨就嚟倒閉嘅承建商俾咧？哇！你如果叫佢一俾，佢即刻嗱一聲執笠啦，同埋依家可能都執笠㗎啦，已經係嚇。到目前為止咧，冇任何一個部門咧講過一句好清楚嘅説話喎。咁你諗下，係咪好大機會會執笠咧？香港測量師學會嘅副主席叫做黎嘉文去直言，未來一段時間咧會有大量嘅屋苑咧需要換顧問啊，需要換承建商，因為執笠嘛，大佬爛尾嘛。重新簽個合約，哇！真係頭都爆，頭痕到爆啊！真係，因此咧，佢學會已經啟動咗一個免費嘅 WhatsApp 系統查詢啦。比起咧，俾啲法團嘅小業主即係就樓宇維修啊、工程合約啊、物業管理啊、測量問題等等咧，作免費嘅諮詢嘅。咁另外咧，更諷刺嘅就係咧，棚網本身咧，反而係即刻製造咗另一個風險啊！港九搭棚同徑工會理事長何炳德佢指出行內咧有一個惡習就係咧將啲棚網架咧當成萬能倉庫會將啲沙石材料雜物政府依家咧只係拆棚網但係咧就唔拆棚架咁一遇上大風咧，哇！啲雜物咧隨時喺高空墮下啦，咁直接傷及途人，危險性咧反而即刻上升避得個火災，咁又要有呢啲咁樣呢啲砸親人，喂，唔該大家都睇清楚喂，都要跟呢單嘢，哇！即係人心惶惶
嗱，就算咧你願意俾錢重裝嘅棚網啦，現實咧就唔一定做得到喎，因為依家咧入口嘅棚網咧供應極度緊張，除非嗰啲易燃嗰啲啦、假證書嗰啲啦，同埋有證書你都唔知係咪真係證書啊，係咪啊？咁啊，如果咧拆落嚟嗰一批咧一驗到唔合格，分分鐘一個月咧都未有新貨補上啊！咁啊，業界估算咧一日拆網，2日裝網。但係咧，檢測最少要10日以上喎，成個工程嗰個節奏咧即刻被打亂啦。嗱，跟住咧我就想話啦，一路咧係發生咧越揭越多嗰啲造假啦。嗱，之前咧2日前我拍咗一集啦，嗰個風華村啊、富澤花園斷到正啊，鄧炳強都出聲啊，超強組合個強啊出聲啊，係嘛？咁啊呢度咧就另外有一單又揭發啦，紅磡嘅呢個根據信報啦，而真正咧令全香港開始咧恐慌嘅就係咧呢啲棚網造假嘅問題咧，正式咧一路爆煲啦，連環爆破啊咁樣啊！新一宗嘅發生喺咧紅磡嘅信用街嘅萬高花園喎，咁有住戶咧自行剪一小塊拎去測試一啲棚網啊，結果咧懷疑啦根本就唔合格，相關嘅檢驗證書咧涉嫌造假，警方咧已經檢走一張又係咧賓州市檢測中心發出嘅阻延合格檢測報告啊！咁啊，案件咧列入咧呢個虛假文書處理嘅。咁我諗咧唔會淨係一單噶啦，唔係淨係宏業噶啦。依家咧係系統性全港中招噶，越揭越多啦。嗱，萬高花園咧樓齡大概60年啦，A、B 座咧屬於咧係唔同嘅法團喎。A 座咧早年已經完成維修啦。B 座咧就係4至到5星期前咧先至開始搭棚進行大維修。咁有住戶透露咧，大埔宏福苑大火之後咧，其實大家咧都好擔心啊！我想話咧係人心惶惶啊！消防同埋警方咧都曾經上門睇過，當時咧仲有人話冇事喎，但係咧過咗2-3日咧，突然之間咧安排拆晒啲網，咁啊完全推翻之前嘅説法，鬼咩？下低嗰啲可能冇事啊！係嘛？大家造假咧做到好盡好絕啊！同一時間咧，其實全香港好多屋苑咧同步開始拆棚網啦，包括大埔嘅新興花園啦、荔枝角嘅居屋清麗苑、柴灣嘅風華村啊。風華村咧有住戶直言啦，死咗咧百幾人，真係冇人唔驚啊！一定要拆，唔拆唔得啊！大家都覺得。屋苑咧就已經委聘咗咧獨立認可嘅檢測中心，為棚網咧重新做一次咧就係阻延嘅測試嘅。嗱，政府咧亦都準備推出新嘅作業準則啦，要求所有棚網咧將嗰啲物料送到地盤咧必須一抽樣檢測，合格先可以上架。但係業界咧即時提出疑問啊，抽樣比例幾多咧？成個地盤點計咧？唔係每一次送貨都要驗？係嘛？係咪真係送貨每次都驗先？咁啊標準由邊個制定？依家咧都未有清澈嘅答案。因為點解咧？因為呢單嘢同大家嘅命仔，同大家最重要嘅資產就係你間屋。你間屋係最重要資產，但係都重要唔過你條命啊，大佬，係咪啊？咁呢個咪就係大家咪人心惶惶嘅嘢咯。原來勞工處方面咧，截至即係12月5號嘅下晝4點，已經巡查咗239個建築地盤，而且發出咗130份書面警告，61張敦促改善嘅通知書，而且提出17宗檢控，反映問題比市民想象之中更嚴重啦。同埋我頭先講啦，好多應該搞唔掂啊，過唔到呢關啊，即係過年過唔到啊。嗱，講翻另外一個啦，就係最新嘅消息，9小時前安基苑呢度啦。更加雪上加霜嘅就係連工程顧問公司本身都開始倒閉潮啦。涉及到宏福苑嘅大火嘅工程顧問鴻毅建築事務所已經懷疑結業啦。同樣聘請過鴻毅嘅牛頭角安基苑亦都發出通告啦。呢單其中一單啦。即係顯示呢單咁嘅處理咁嘅情況，其他
慢慢嗰啲結業咧，大家就會見到係大家都要咁樣處理㗎啦，係嘛？嗱，咁啊佢指顧問咧，顧問費合共咧收咗36萬元，目前咧已經俾咗12萬啦，剩翻24萬未付。法團咧已經將咧合約交俾律師研究啊，係咪需要賠償咧？咁樣。嗱，講到呢度咧，其實大家都已經好清楚啦。今次嘅棚網風暴咧，已經再唔係一單工程問題啦，亦都咧係一單好大嘅災難，一個慘劇啦。亦都唔單止呢個慘劇啦，衍生出嚟嘅就係由一條咧由造假證書咧燒到全香港工程停擺，由承建商咧大批量咧瀕臨倒閉，燒到咧屋苑嘅爛尾風險，去到咧工人冇糧出，去到咧業主全城恐慌，變成一個系統性嘅連鎖大反應啦。咁啊，所以咧呢個危機咧真正啱啱先開始，之後咧有排煩啦。2026年咧，估計係樓宇維修界咧、工程界咧最嚴重嘅一次集體嘅災難。咁但係點都好啦，我唔想再希望見到有人命嘅事情發生啦。錢或者係煩或者係要處理，就處理咗佢啦，係咪？即係唔好再有人命去發生啦嚇。今集內容差唔多啦，大家有咩睇法咧？不妨喺下低留言啦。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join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